今次呢就踩去銅鑼灣，帶大家食港日泰放題料理啊！聽聞呢佢午市呢仲係可以食足3個鐘喎，價錢呢都係200零蚊咋。間餐廳呢位於京都廣場3樓，大家跟我嚟啊！咁呢個招牌呢好搶眼啊！咁周圍呢都好寬敞，我哋呢就望下周圍，一入到嚟呢就有個食呢個甜品嘅櫃啦。咁呢周圍呢啲地方呢都好闊落。間餐廳呢共有5個時段可以食，最抵食嘅梗係12點到3點嘅午市時段啦。逢星期1至4食足3個鐘都係209蚊咋。而如果你5、6日或者公眾假期嚟食啊，就貴多20蚊，就係229蚊啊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咧就食4點鐘嘅晏晝，咁咧就食2個鐘啦。我哋咧就啱啱到咧，侍應就安排咗我哋坐卡位，咁啊睇下，哇！佢個雪糕櫃咧都好多雪糕喎，又有雪條啦，咁都係韓國牌子多嘅。咁啊，再望下啲嘢飲，嘢飲咧有酒精類嘅飲品啦，亦都有啲紙包嘅飲品，各式其式，都好多下。咁呢度咧就如果加錢咧就有酒飲添喎嚇，不過咧我哋今日就唔飲啦。好，出邊嘅日式小食咧就係有呢個嘅八爪魚啦，我哋睇下。係啦，亦都有啲魚皮啦、中華沙律啦、帶子裙邊啦，有啲海蜇啦，有啲螺片螺啦，同埋呢一個嘅都係帶子裙邊。啊，咪呢個咧睇清楚先，原來係呢個嘅手撕雞。好。話咁快咧，啲嘢食就陸續嚟啦。先嚟個咧刺身嘅拼盤先。咁我哋嗌咗啲咩咧？就有呢個嘅北寄貝啦，呢個嘅三文魚啦，啲嘅螺肉啦，一啲嘅馬刀貝啦，仲有八爪魚啦。咁啊，試下好唔好食先啦。好啦，咁咧好快咧，侍應就拎咗啲食物過嚟啦。就分別有豬頸肉啦，有呢個嘅茄子天婦羅啦，有我最中意食嘅豬耳啦、青瓜啦，同埋我哋喺出邊攞嘅一啲日式嘅小食嘅，仲有呢個七味粉嘅豆腐啊！好，話咁快呢，我哋食泰式系列啦，有我最中意食嘅毛骨鳳爪，有呢個燒菠蘿蝦餅，同埋呢個呢，大家估唔估到呢？原來係一個豬手嚟嘅。哇！侍應咧效率非常高啊！我哋食緊嘅時候咧，已經咧，哇！呢個香噴噴嘅生蠔咧，同埋呢個嘅扇貝同埋雞翼咧，已經送上啦。哇！我哋叫嘅壽司咧，非常之靚，黑松露嘅三文魚啦，有海膽啦，有我最中意食嘅魚子啦、蟹子啦。呢個就有呢個咁細粒丁咁蟹膏啦，呢個咧佢哋細細個嘅有蟹肉嘅，嗱都有呢皮膏多啲啦。我哋陣間試下，大家睇下呢個咧係2人份量嘅，係啦，1份嘅魷魚鬚同埋呢個美極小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都差唔多啦，食到咁上下，我哋都總結翻今日咧，我哋呢一餐有啲咩感覺呢？咁我哋發覺呢，所有嘅熱盤呢都非常之好食嘅，尤其是呢，唔知係咪我哋肚餓啦，我哋一致都覺得呢豬頸肉係最好食嘅，咁又彈牙又軟身，味道呢亦都非常之好味。咁其他嘅熱食呢都唔錯，反而呢個嘅泰式小食呢都係麻麻地嘅，咁啊大家呢都可以試下啦。咁我哋都唔係太建議食太多。咁呢一啲咧，細細件嘅壽司咧，個味道都唔錯嘅，都幾有特色。咁咧，大家都不妨可以試下嘅。
最後呢，就提提大家，如果大家喺晏晝4點或者晚上10點入座嘅話，記得埋單嗰時啊，喺 OpenRice 兌現呢個88折嘅優惠啊！所以啊，當日我哋88折之後再連埋加一服務費，平均每人呢就係食咗234蚊。喜歡今集嘅話，記得讚好、留言同埋將條片分享俾其他朋友啊！而仍未訂閱嘅話，就快啲嚟訂閱美魔女遊天下啦〜